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講翻之前嗰集預告嘅城寨英雄啦。咁今日香個車點醒咗我嘅。咁我哋而家介紹主角先啦。首先有伍允龍啦、胡定欣啦、陳展鵬啦，同埋袁偉豪。咁佢哋分別都係劇中好熱門嘅主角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有呢個嘅花大班啦，咁即係花曼啦。咁佢就係呢個嘅朝陽個妹，咁之後就係阿太婆啦、薩瓦迪克啦，同埋阿陳展鵬。其實呢張相嚟講，陳展鵬係整我勇敢過嘅。咁咧呢對夫妻啦，就可以話係刁蘭嘅一對租客咁樣講啦。咁佢哋個仔係唔記得佢叫咩名。咁介紹配角啦，配角咧就有馮春美啦、葉滿啦，都係。睇佢個乸口乸型啊，睇佢個樣化晒妝咁講，其實都唔係咁好嘅，因為俾人個印象。咁之後就有柯萬祥啦，同埋柯樹樹老師啦。其實成件事柯萬祥係最聰明嗰個，但係始終聰明版被聰明誤啊嘛。咁咧之後就有我哋嘅魏偉文啦、李嘉、李日升同林永彤。李日升就係飾演好熱門嘅小智，林永彤就係陰陰啦、慘死啦。咁之後呢張咧。就有包括佢哋話嘅四朵金花啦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四朵金花咯，係嘛？咁劇情去到琴日嗰集就係講緊城寨英雄嘅幕後黑手竟然係楊老闆，大家記住睇落去啊！咁之後呢一個傷心啦，咁我都唔多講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。咁啱啱我哋講完關於角色嘅問題，咁我哋而家就講翻內容啦。咁呢，首先一開始阿段通天啦，就喺一晚入邊俾一個叫神秘人嘅人，即係一個神秘人啦，就殺咗啦。咁當時阿段浙江就親眼目睹，但係佢又唔夠神秘人打咯。咁跟住之後佢就屈咗俾阿焦萬山。咁嚟到焦萬山兩公婆慘死，咁剩翻佢哋兩個嘅仔女啦，阿焦陽同焦夏。咁15年之後佢哋翻嚟城寨呢度啦，咁其實就係為咗查水落石出佢邊個殺咗佢嘅阿爸，即係令到佢阿爸慘死啦。咁之後佢就認識咗一個包租婆叫做刁蘭啦，咁佢咧就住咗喺佢度，咁包括同佢嘅四朵金花同埋一對嘅不得了咧嘅夫妻一齊住啦，咁之後佢哋就認識咗牙佬，並開辦咗城寨福利會，然之後就打敗咗城寨嘅同鄉會啦，即係福壽金、柯萬祥同埋馮春美啦。咁之後啦，佢哋就要戒絕黃同埋賭同埋毒。咁當中咧，佢哋都有出現過柯樹樹 Miss 柯樹樹，咁佢就係教阿不得了個仔嘅返學啦。然之後，其實一開始都阿太婆都有出現嘅，就其實係話當時即係佢哋都唔熟啦，咁之後太婆都幫佢哋。而貓仔啦，就喺當時嘅柯萬祥嗰陣時就加入咗柯萬祥嘅嗰個會嗰度。但其實咧，當年嗰3個喺拘留室嗰度要監生打死焦萬山嘅就係柯萬祥、馮春美同埋福壽金啦。咁之後其實都出咗水落石出噶啦，佢哋都死鬼咗啦，呢個都係抵死噶啦。咁冇辦法啦，佢自己攞嚟衰嘅，係嘛？咁之後啦，入咗場賭拳賽啦，咁邊個馮春美就用暗器啦，搞到貓仔輸咗。咁我哋呢個啦，就係當年呢，就係殺死段通天嘅殺手阿楊老闆。咁最後嘅結局就係，失明死。